Hello，我係阿峰啊。今日咧，我拍嘅咧就唔係靈探嘅 video 啦。今日我係俾大家睇一睇我哋馬來西亞落實咗一個我哋叫做一個行動管制令，一個 MCO 2.0啊。依家係第2擺啦。咁樣我就俾大家睇一睇我哋怡保當落實咗啲咁樣叫 MCO 嗰啲管制令啊，去變成一個城市變成點樣嘅情況咧？即係呢種情況咧係真係好稀有㗎啦。不過我相信其他國家都會有見到咁樣嘅情況嘅。好，咁我就俾大家睇一睇 MCO 2.0嘅怡保市係點樣樣嘅咧。咁呢家嘅時候就係9點啦，晚上9點。晚上9點嘅怡保市係點樣樣嘅咧？好，咁我俾大家睇睇先。好啦，依家我就身處響怡保一個好著名嘅一個旅遊區啦。咁樣依家係9點10號啦。依家係9點3個字。今日係 MCO 2.0嘅第2日。平時依度依個位啦會泊滿車嘅。今日尤其是今日拜六會泊滿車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度係飲酒嘅地方啦就好多人喺度聚集點樣啦。咁樣呢家咧MCO 2.0咧，所有嗰啲賣食嗰啲嘢咧，全部唔堂食得，只限打包啫。咁樣打包都冇人理咯。我喺屋企咁耐，基本上一堂次都冇經過。好，再俾大家睇一睇其他嗰啲個情況啦其他地方嘅情況啦好啦，呢度就係我哋怡保市一條大街啦。咁我哋睇一睇啦，成條街靜英英。呢棟咧就係一棟好有100幾年歷史嘅一個建築物啦。呢度就係怡保另外一邊嘅大街啦。又係靜悠悠。唉，好啦，呢度就係怡保市嘅另外一邊。又係靜悠悠，呢度就係怡保近打巴剎。再我哋行一行另外一邊睇一睇。好，呢度就係怡保嘅主要大路，又係靜悠悠，碌住行都冇問題。拉尾嗰個大佬咧就係阿良啦。呢度就係我哋怡保嘅三大行啦。平時呢個時候咧，就呢度嗰啲燈紅橙橙咁樣嘅，呢家黑刮刮，冇辦法咯。過年我睇全世界都冇得慶祝咯，唔淨止我哋馬來西亞，依家冇得紅啦，依家全部病喺屋企瞓覺過今年過年，靜悠悠你睇下，超級靜呢度就係呢波平幾個出邊嘅大路嘅個位置啦。行咗呢度咧，日日都塞車嘅，日下晝都會塞車嘅。依家你想去塞車都難咯。喺度另外一邊啦，靜到真係稀有呢個畫面，稀有唉，好啦，暫時依家夜晚嗰部分係拍住咁多俾你哋睇先啦。呢度日頭咧都係平時一個好繁榮一條路嚟噶啦。依家 MCO 就全部都好冷清清咁咯。又係呢個就係我哋怡保嘅8角樓。呢條街咧，平時咧我見到咧啲人塞到打交咁滯噶，落車打交咁滯噶。依家冷清清。拍烏蠅。呢度又係怡保一條好繁榮嘅一條大路啦，又係靜悠悠。好，呢度就係尋日我錄影嘅球會場啦。真係非一般嘅情景啊！好啦，又到返嚟二拉行啦。今日禮拜日，平時呢條街咧，你想行都艱難行啊！唔好講乜嘢。平時呢度過年前
人山人海啊！即使佢唔係假期都好，拜六禮拜都好啊！哇，喺度行嘢都好多人㗎。和翻疫情之下，個個都無奈啊！睇到都點樣講，有啲悲哀啊！有咁嘅情況，呢度就係舊一場嘅另外一橛啦。哇！真係我哋之前度話直到拍烏蠅，呢度直到有白鴿。好，呢度又係尋日我影嘅嗰個博物館嗰個出邊嘅大馬斜路，又係好靜，又係靜靜。好啦，暫時個影片帶到咁多樣啦，都係好靜，周圍都好靜，鋪頭全部閂晒。所以講啦，今年嘅過年真係非一般嘅過年啦，所以就係咁咯，冇辦法咯。我睇我哋唔止我哋馬來西亞，我睇中國又好，香港又好，台灣都好，都係冇慶祝嗰啲咩過年㗎啦。咁嘅時候，冇辦法啦。唉，防疫啊，人人有責，即係個個都要提防啦。但係就冇咁大意咯，就咁樣咯。好，今日嘅影片就帶到呢個俾大家睇啦。